今日跳一跳 step 啦，想講少少嘅 liquid staking 嘅。大家如果有做 liquid staking 咧，例如 Ethereum 啦，或者至少你有留意佢嘅嘢啦，留意佢啲相關嘅幣啦，可能你就會見過兩種嘅liquid stake 咗嘅 ETH 嘅，一個就係Lido 嘅ST ETH 啦，個市值而家都好大啦，你會見到佢個幣價同 ETH 係差唔多嘅。另外就係 Rocket Pool 嘅 RETH 啦，你會見到 Rocket Pool 呢個 RETH 咧個幣價咧係高過 ETH 嘅。點解會有呢個分別咧？其實就係佢哋用咗一個唔同方式去計。Lido 呢隻ST ETH 咧，佢就係叫做rebasing 啊，rebasing REBASE 啦，rebase 個幣價係會同 ETH 一樣，然後咧佢就派翻嗰啲更加多嘅 stake ETH 出嚟咧，作為嗰個 staking reward，所以佢個幣價本身係會同 ETH 緊釘住然後你喺個staking account 度咧，你就每日咧就會收多少少嘅 stake ETH 嘅，作為嗰個 staking 嘅回報。咁圍起上嚟一年未大概4% 到咯，而家好似係 Rocket Pool 呢隻 RETH 咧。就係叫做reward bearing 嘅方法，即係咧佢就唔會再派 reward 俾你嘅，取而代之咧係佢隻幣嗰個幣價 RETH 個幣價內含住嗰個 reward， 所以佢係叫做 reward bearing 啦。我唔知你聽完之後，其實大家中意邊樣多啲？我自己中意後者多啲嘅，即係我中意咧就。你唔好派翻俾我啦，我想見到一隻幣咧個價格上升多啲嘅，其實就方便啲去做之後，譬如話你想做 LP 咁樣，因為我就唔需要再諗咧，你又再如果你係rebasing 嘅話咧，你就要係咁派翻啲reward 俾我啊嘛，咁我又唔知，你派咗少少俾我咧，我就唔知又係咪再加落去做 LP 好係咪？如果你直接俾一個reward bearing 嘅俾我，即係 Rocket Pool 呢隻 RETH 俾我，我就唔需要再理你之後係咪會再收到你 reward 嘛？喺個幣價已經反映咗 reward，咁我就可以直接將呢個liquid stake 咗嘅Rocket Pool RETH 咧就做 LP， 就唔需要再擔心我要再處理之後佢發俾我 reward 嘅，因為喺個幣價反映咗。我自己就係比較中意Rocket Pool 呢一種嘅。咁其實大家如果有玩 Cosmos 咧，Cosmos 嗰個又唔係話壟斷咗嘅，但係基本上佔咗一個絕對領導地位嘅就係 Stride 啦，STRID Stride 呢個 tools 呢個 platform， 佢提供嘅做法咧其實就係 reward bearing 嘅，所以你會見到咧ST Atom。係個幣價係高過 Atom，ST Osmo 個幣價係高 Osmo 嘅。譬如話 Osmo 同埋 ST Osmo 之間呢個關係咧，就係由呢個 liquid stake 嗰個 reward 嚟到聯繫住噶嘛。所以理論上你去做呢一 pair 即係 Osmo 同埋 ST Osmo 嘅 LP， 嗰個 impermanent loss 咧就應該唔大嘅，同埋可預測啊嘛。你知道譬如話 Osmo 嗰個一年嗰個 staking reward 就係9.幾%，咁所以你會大概知道 ST Osmo 嘅幣價同 Osmo 之間嗰個關係咧，就可能未好直線咁樣簡化去估啊。一年後嘅 ST Osmo 個幣價咪會高過 Osmo 大概9% 咯。咁其實就方便我哋做 LP 啦。另外就係咧令到我哋做呢對 pair 嘅 LP 啦 ，Osmo、ST Osmo 或者 Atom、ST Atom 嗰個impermanent loss 嘅風險低咗好多啦，就真係可以即係睇翻嗰個回報嚟到做人啦。當然啦，如果係好似近呢一個月咁，Osmo、Atom 個幣價都係跌到撲街嘅咁樣，咁都係要跌㗎啦，即係佢嘅 stick 咗嘅版本都要跌㗎嘛。但係平心而論咧，如果你真係要做 LP， 當然其實我對係咪要做LP 就可以話都有啲保留嘅，因為
過去嗰2年大家都已經見到㗎啦。其實無論係牛市定熊市咧，似乎都唔係好值得嘅，因為就係呢個 crypto 嘅世界個 volatility 太高。如果牛市去大升特升啦，你做 LP 鎖住嚟把鬼咩？係咪先？如果熊市嘅佢又跌到撲街嘅話咧，你又俾人鎖住咗，冇埋個 liquidity，咁你個回報係多都唔夠 cover 你面對嘅呢風險嘅。所以就係咪真係要做咧？大家呢個係另一個話題啦。但係就講翻嚟話做Osmo、ST Osmo 咁樣嘅 LP，大家亦都要考慮嘅就係譬如話喺 Osmosis 上面，你係要鎖住14日先攞到嗰個比較優厚嘅回報啦，做 LP 嘅回報。你又諗下喎，你已經提供咗 Osmo、ST Osmo，然後做咗14日喎。如果你要解綁咧，首先你要等14日啦，Osmosis 上面。Osmosis 解綁完之後，咁你得翻咧就係你剩翻嗰啲ST Osmo 同埋 Osmo。咁 Osmo 你就隨便就算而家 Binance 都有得沽啦，同埋Osmo 呢隻幣本身流動性相對都大啲啦。問題就係你點樣處置另外嗰 pair 就係 ST Osmo。原意咧，即係 liquid staking 嘅原意咧，就係令到你一方面係 stake，另一方面咧又唔需要受制於嗰個 bonding period 啊嘛。OK，但係問題你見到啦，你要掉呢隻 ST Osmo 咧，其實好難嘅，因為 Osmosis 上面咧其實 liquidity 都唔夠，即係佢唔係話太細啊，相對已經，但係始終係唔會話佢係大咯，唔會話佢個 liquidity 夠深咯。咁你喺市場直接賣 ST Osmo 出嚟咧，咁你面對有一個差價嗰個bid-ask spread 啦，即係個 price impact 啦，喺DEX 嘅 context 去講，就其實會好大咯，因為唔夠 liquidity 啊嘛，即係可能你賣少少我舉例啦，可能你賣幾千蚊美金，咁你嘅 equivalent 嘅 ST Osmo 其實你已經面對住可能超過1% 嘅呢個price impact 嘅。所以去到最尾咧，如果你唔係喺嗰個secondary market 可以好 efficient 比較低嘅 price impact 度賣到，即係買或者賣啦，你嘅 ST Osmo， 其實變相你都係受到懲罰嘅，你都係唔夠 liquidity 嘅，講真。咁 OK 話你唔捨得咁樣去有一個咁大嘅 price impact 去套現啊，你就要再 unstick 你嗰啲 ST Osmo。咁你又要又等多14日，其實唔止14日嘅，應該係成17日嘅，係啦。所以諗下喎，一開始你喺 Osmosis 度做 LP 啦，你銀邦已經冇咗14日，然後咧攞翻啲 ST Osmo 之後，你要再等17日先可以 unstick 變翻做你嘅 native 嘅 Osmo。你 sacrifice 咗前後係接近1個月31日嘅流動嘅嗰種彈性嘅，你換嚟嘅就係嗰個1年啲10零% 嘅 APR， 係啦，你覺得值唔值得咧？咁呢個就係大家對風險嗰個掌握對市場嘅掌握嘅分別咯。呢條片就由 liquid staking 嗰啲 token 嘅種類講起啦，再到去做 LP 要留意嘅問題啦，可能就相比起啲新手就比較深啦。係嘛？因為都有啲朋友就覺得我好似之前講嗰啲咧太過簡單啦，唔夠我嘅獨特性啊，即係講嘅啲咩財務智慧嗰啲嘢或者理財諗法係個個都講啦咁樣。咁我就嘗試下又講下呢啲嘢啦。拍啲片都係俾我啲同事睇嘅，係啦，即係呢啲嘢我講完又講咁樣，咁不如拍條片大家可以重溫啦，係啦。以後我都可能有呢啲咁嘅方法㗎。你見到其實我又唔係對住稿讀嘅，係啦，咁所以咧陣間我要剪片都要啲技巧啦，同埋都希望大家忍受一下啦。我就始終唔係嗰啲做得好好嗰啲片咧 YouTuber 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嘅特色咯。做完啲片就至少可以俾到我同事睇啦，然後就順便可以俾埋大家參考啦。我就唔會太注重嗰啲 content 啲鋪排咁樣嘅。
我諗到啲乜嘢就講啲咩㗎啦，即係好似我隔離嗰個同事咁樣嘅而家，係啦，好似同緊同事講緊咁樣。但係希望大家都中意啦，希望對你都有幫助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